要瞓覺覺啦，我同媽媽要出去食嘢啊，冇人喺屋企啊。今日係12月14號星期日，時間係17:59。今日同媽媽出去食飯，同親戚一齊食冬至飯。落咗嚟地面啦，準備搭車，而家等候中。到咗餐廳樓下啦，又係上次嗰間酒樓。今日係食冬至飯，上次食生日飯，唔知今日有咩餸食呢？嚟咗啦！呢度就係今日間房嘅門口啦。咁我反翻轉，呢度就係尾啦。今日間房係冇乜設備啦。今日 Jack 都喺度啊 ！Jack， 咩啊，哥哥 Good evening， Good evening。今日係就係呢個套餐，第一道菜嚟咗啦，乳豬全腿。試下今日係熱定係暖嘅先，試下先。今日真係脆嘅，不過都係暖暖地，好脆。咁咪就可以，又嚟一樣新啦。好，唔該，唔該你。夾先，夾咗啦。大蝦球，黑哥都有幾厲害。做呢啲爽喎啲蝦，冇嗰種雪藏味，嗰個好過好香喎。黑哥，食埋啲麵先，黑哥啫喎，都冇5分鐘先，收你200-300蚊。幾香蛋香味。呢個伊麵好正，有啲伊麵咧食過啲醬張住，呢隻咧就比較爽，冇咁多汁張住，好好食啊！又嚟咗道新菜啦，呢啲係節瓜嚟嘅，翡翠有泡嘅，有瑤柱喺度，有啲菜喺度，試下先，有個菜牛肉。有茶飯啊，好香啊，同埋好脆，唔係嗰種擺咗好耐嗰種，似係鮮嘅。試下佢嗰個主角葡啲節瓜，好香個節瓜。你要咬開佢或者唔係冇味嗰隻，節瓜好脆，好鮮味啊，入晒啲汁啊，入晒味。都係嗰隻色。OK，又嚟一個新菜，瑤柱扒豆苗啊！你講翻個清甜啲豆苗，好正。試埋個翅，喐一喐。跟住你過去，你本身係好似攞住。而家試下先，我所知好香啊！長住雞絲，連續9個雞絲都好正。花膠，今日又係有一個花膠收咗個，有冇關係？好彈，個翅都好正。粉絲係比較少啲，但係食落去好正，見唔見到？哇，正！又嚟咗個新菜啦。生菜鮑魚，試下先。好脆啊！生菜好鮮啊，唔係腍白白嗰隻。可能佢未必知。試下個鮑魚先，好彈牙，唔黐牙噶喎，好好食。你哋如果覺得試下個菇先，講8樣好大個菇，又驚啲好濃味，好正啊！又嚟多個新菜，
都未食過，試下個雞先，媽咪點啊？正喎！你問我。個雞個皮真係脆咁，你攞啦。然後佢入面咧，佢話咗唔係蟹，好香雞油味。但係呢個起碼仲半個鐘啦，慢慢來啦又嚟咗一個新菜啦，變而家嗰啲人正啊！呢一個係清蒸沙巴大龍躉啊，試下個龍躉先，又冇好好用個彈牙，彈下喎，又講你話好爽啊！嗌啊！又嚟多個新嘢咯，白米糯米飯，試黐飯幾香，淋埋啲花生咧仲好食，仲有臘腸喺入面。最後一個甜品都嚟咗啦，紅豆沙湯圓，好香啊，好香陳皮味啊！食埋個湯圓，真係流晒啲芝麻，好香啊！湯圓就影咗就得咯。紅豆沙湯圓好正。